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facebook.com Trader Peter Pan， 即係見到呢個 Facebook page 啦。我係小飛俠 Peter Lee， 今日咧係2013年嘅12月16號嘅。咁就我哋係一個免費服務啦，就使用我自己嘅方法咧去分析股票同埋股市嘅。咁呢啲就係我哋嘅宗旨啦。咁就另外咧，我哋過去做咗嘅分析嘅回報咧，就見到喺呢度噶啦。咁亦都係第一個人咧做一個非常牛嘅預言啦。咁而家啲大行嗰啲先至開始話有好牛嘅預言嘅啫。咁我做呢個25,471點嘅一個預言嘅時候咧，其實我係自己實際上係用我自己嘅方法去做嘅。咁就唔係估㗎，因為有啲人以為係我估，我唔係估嘅，我係有個方法去做嘅。咁就另外最近我都做好個期指啦，咁但係而家跌咗落嚟啦。咁其實我跌咗落嚟之前咧就已經沽咗啲期指㗎啦。咁所以咧就有時有啲人咧對我有啲不滿啦嚇。咁嚟講咧，我只係講緊 highlight 咗呢一 part， 你自己睇翻啦。好啦，咁而家恆生指數咧就跌翻啲落嚟啦。咁就咁嚟講咧，我都有3個可能性嘅 movement 啊。都見到啦 ，movement 1、movement 2同 movement 3。咁而家都有2個派別啦。咁有啲人就話美股會大跌啦，因為呢個 tapering 即係嗰個QE3嗰度啲錢就唔會再會完啦咁樣。所以就跌啦咁樣。咁但係咧就有好多大行啦，嗰啲謝清惠理基金長超嗰啲係唱好啦。咁亦都投行嗰啲咁我都有個Facebook page 有個 post， 就好多呢啲大行都係唱好啦。咁嚟講，所以咧就都做個分析俾你即係睇一睇啦。咁嚟講咧就係咁我都有63% 咧，最大嘅機會咧就係一個 movement one 嘅走勢嘅。movement 走勢咧就喺23,000點嗱，個樣就咁樣嘅。咁 movement 個樣咧就喺呢度最左邊嗰個 movement 咧咁向上，跟住又跌翻落嚟，跟住向上又跌翻落嚟，咁樣徘徊走勢咯。跟住一嘢先懟上去就一上就好似嗰啲譬如財銀超嗰啲預測㗎啦去到24,000唔係去到26,00029,000嗰啲啦。我唔知升去唔知升幾多啦，不過之間度係應該係3月份夏天3月份就去到25,000最遲啦去到25,471點咯。咁呢個走勢啦，movement就咁嘅走勢啦。咁就有65% 會有啲咁走勢啦，即係個機會率冇一定㗎可能唔係咁嘅走勢㗎。咁35% 唔係呢個走勢咯咁但係我覺得係最有機會係呢個走勢。咁嚟講咧，就成個咁嘅佢呢個徘徊嘅格局咧，就喺23,000點至24,000點徘徊啦。咁應該有一個月嘅即係大概1個月或者更加多啲咯，一個月或者以上咯咁2個月或者都未，我諗我唔知啦，1個月或者多啲啦你預咗1個月至2個月度啦咁嚟講咧，先至一嘢好靚咁樣懟上去咯。咁但係我覺得係應該會以3月份或者之後臨3月尾之前咧，應該去到25,471點嘅。咁就係咁啦。咁第二個 movement two 呢個 movement 咧，就有45% 嘅發生嘅機會嘅成功嘅機會嘅，即係可能會發生嘅機會啦。咁咧就想俾你睇下，首先咧就係俾你睇睇個樣係點樣。咁佢咧就movement 唔係，首先 movement 3我講咗 movement 3先啦movement 3咧呢個已經 movement 3嚟嘅，唔好意思咁呢個 movement 3咧就係佢點樣就係頭先個樣嗰個圖啦。點樣咧就係因為咧就佢movement 3最有可能發生嘅原因咧，就因為美股大跌咧。就正如而家好多人講話美股會大跌
因為 tapering 咁佢發生嘅可能性就係配合埋美股大跌，唔知咩原因啦，或者係真係有 tapering 咁但係咧跌就唔會即刻跌嘅，我哋緊預佢今個禮拜咧都會有啲反彈嘅，咁但係先跌落去咯。咁呢個嘅走勢你自己睇到啦，個樣就係大跌嘅因為係配合翻美股大跌啊嘛，咁港股始終都要跟一跟嘅。咁啊跌大概1000點到嘅嚟啫，即係唔會再大跌嘅啦，即係最多都係1000點度咯預佢。咁換言之，即係最多去到22000點左右啦。跟住咧就有好強嘅反彈，咁反彈完咧，跟住回一回咧，再一個好強嘅推上去嗰個走勢。咁而同一時間咧，呢個走勢發生嘅時候咧，美股咧就應該唔同香港一齊嘅嗰個走勢。首先講個跌法嘅時候咧，我預計咧就係美股咧就會跌2000點啦，道瓊斯 Industrial Average 如果跌2000點咧，港股咧就跌1000點到咁佢係跌得冇咁多嘅，咁但係一升起上嚟咧，港股就升到好靚嘅啦，就好似我幅圖咁樣咧，咁就係即刻會有一個好強嘅反彈。咁嚟講咧就係港股反彈咧，就呢個走勢咧就會去到下年嘅3月份，最遲3月尾咧就去到25471點，跟住一路再上一個好靚嘅港股同埋大陸嘅股市嘅牛市咧就嚟㗎，亦都即係譬如謝晶海曹仁超嗰啲啦，瑞銀嗰啲都全部都做唱好啦，即係一啲咁嘅走勢咯，即係佢哋講個走勢即係去到28000點26000點嗰啲咯。咁就係啦，咁講啦，就呢個發生就一定會應該好大機會咧，係配合咗個美國嘅道指大跌咯。咁但係就道指大跌咧，你港股都唔會跌太多嘅啫即係道指跌頭先講咗啦，你睇咗呢度啦。咁就成個嗰個圖形態你俾你睇咗噶啦。咁預計咧成個 movement 咧就係3個月至3個禮拜至2個月嘅時間內咧就完成咗成個 movement 嘅。3個禮拜至2個月咧就呢2個月就唔連嗰個升上去嘅即係換言之，成個即係好難講啦，升上去，總之就我預計應該下年嘅3月尾就應該去到25471點啦。咁呢個咧就成個機會咧就有45% 機會發生呢樣嘢啦。咁第三個 movement 咧就呢個就比較低啲嘅，有25% 機會會發生。咁但係都係可以發生嘅，就係咧我嗰個股市預言咧，最近做嗰個股市預言咧，亦都可能係會實現嘅話，即係而家跌咗落嚟，唔代表一定會實現嘅喎咁個走勢嘅樣咧就係2啦，你見到啦，即係好靚咁樣升上去咯。呢2個禮拜升得好強嘅。咁嚟講咧，就如果呢個咁嘅走勢咧，即係呢個反彈，即係換言之，即係聽日開始應該反彈力都已經好強下噶啦。咁跟住咧就好靚咁懟上去咧，咁就喺接近呢個年尾，今年嘅年尾咧，就去到接近25000點嘅，未必一定25000點啦，可能24500幾點咁樣啦。咁就呢個就有25% 機會會發生啦。咁而喺呢2個禮拜內就一個發生嘅成個 movement。咁就係啦。咁我想講就都係2個派別咧，就睇到好淡啦。咁其實咧就係有個最近都有個好即係一個好 well respected 同埋真係好厲害嘅一個嘅人咧，就對個港股咧就做咗一個好悲觀嘅分析嘅。咁就咁我呢度仲有 part 2嘅，咁我會繼續講下呢啲其他嘅嘢嘅。咁就以上嘅個人意見啦，股票價格可升可跌，股票市場個波幅可以好大嘅。股票或者衍生工具咧係有風險嘅，詳盡嘅 disclaimer high 咗，你需要睇睇嘅。多謝大家，拜拜。